係10:58。哇！啲太陽曬落嚟係辣肉啊！你而家去爹哋屋企，踩車去方便過我搭輕鐵。嚟咗藍地啊！好耐冇嚟啊！呢幅貓貓以前冇，幾靚。呢幅都幾靚咯，好多人物啊！花師奶，哇！大到爆炸！係啊，我見人哋有影相。咩啊？原來係咁。元朗公園，去經過元朗公園。食完飯，兜個圈先返屋企，上住大堂。好耐冇上過大堂。喂，我哋一路踩馬路去啦，佢哋兜唔知兜成點。踩馬路去嘅小心行車。唔知條路改成點。哇！啲人踩到咁樣。差啲又好啲咯，如果唔係佢兜入去嗰度咯。踩馬路啦，即係咁迂。
買啲汽水啦！有車啊！上大堂好耐冇上過，慢慢睇。哇，好涼啊！有陣風喎，有個山車師兄都上緊去。好，喺度打張卡先。哇，熱死啊！大棠苗圃，38度啊43喎，而家顯示。呢個顯示幾多度啊？馬錶顯示142.8度，16公里，係啊，16公里。16嘅點解？喺元朗嚟屯門嚟元朗都係9公里到啫嘛。其實咁熱踩山都幾好，涼浸浸。你唔怕踩車好嘅話，我哋食完飯，純粹兜個圈，綠油油啊！好耐冇上灘，上唔上到？Hello，而家咧好多小朋友嚟大棠咧學踩車啊！哇，好涼啊！如果睇紅葉咧，呢度就開始係最多㗎啦。
今日都幾多人踩上嚟大堂。多個星熱啊嘛。係啊。咁咪話如果唔踩斜路呢啲仲涼喎，踩單車嘅。起碼有啲雪入啊。呢度好多沙啊！嚇？有車上得嚟。呢度整咩咧？斜坡。防積水啊，穩固工程。哇！呢有風喎。好熱啊！熱死我啊！但係廠條路都好似差咗好多，好多窿。飛機啊飛機！慢慢過，換衫白色。
哇！我哋嚟到呢個位啦。水啊，好少見。連翻垃圾。我跌咗個樽。哎呀！哇！清到。啊，係要落去買嘢飲，真係就嚟中暑啊！飛機啊！哇！好涼爽啊！終點在喎，終點在。排水啊！嚇？排水啊！上到嚟水壩，居然排水，個水桶枯咗。踩住先啊！哇！呢度雖然窄窄地，但係有風喎，啲風係涼，因為水壩咧排。我哋一陣間可以落個壩底嗰度影下相。帶你哋去水壩個底影下相。喂，我哋去水壩嗰個底嗰度影下相啦。過咗嗰個紅卡嗰個閘咧，入到嚟有個路口，你轉左啦入去。乜嘢啊？係咩？哇！聽唔聽到啲水聲啊？哇！頭先咧，我哋就喺呢一度落到監獄下底咧，都可以影㗎。好啦，我哋去買嘢飲，好熱啊！出返去啊！沿路出返去啊！如果想再影由下面影上嚟咧，落到監獄嗰度都影到嘅。不過我就唔去啦，太熱啦，我要去買嘢飲啊！
轉右咧就上翻大廠，我哋而家咧就落監獄下邊啦。哦，小風有車上嚟。OK， 安全。你落去先啦，我影你。哇！呢個位石浸浸啊，有人。呢度咧小心入坑。得。呢度咧長期咧有灘水。轉咗咧，就應該影到個馬仔嘅。轉咗，不過我唔去啦，我要前面買嘢入。喺前面買咩？你去咁落去嗰個買咗先咯。係咪踩單車喎？係啊，香港冇乜地方踩。唔係啊，呢個係跟團定係咩啊？有時跟團，有時自己去咯。係。我哋喺呢邊。係咩？你有冇翻大陸踩啊？冇，唔識路。係咩？好少啊，最多係深圳咯。哦。深圳都係淨係去過深圳灣同埋大嶼。哦。識路啊？係咩？跟下人踩嘛。我哋都係兩公婆。哦，我哋成日都自己兩個人周圍踩咯。紅燈，飲下水。我哋嚟到三聖村啊！即刻涼浸浸。呢條啊？哇！凹到咁大個窿。唉，返屋企要食翻個西瓜解下暑先。Hello 哇！條仔真係啲溫度爭啲。
啊？你要啊？嚇？叫佢翻去咯。嗰啲好似越飲越頸渴咁。呢天氣咧，我出嚟玩咧，都覺得好辛苦，真係好熱。啲人戶外工作嗰啲人真係好勁，我真係佩服佢哋，真係辛苦錢。我哋嚟到屯門公園，就嚟返到屋企啦。今日踩咗個大堂，跟住去咗水壩，即係清功回程返屋企。而家踩咗36公里。呢個位咧，成日都捉單車，小心小心。好啦，我哋返屋企啦，終於返屋企啦！佢好似冇乜嘢咁，我就係死咁啊！係啊，今天有風啊，踩下越踩越熱咯。好啦，下星期見啦，拜拜。